喂，我好中意你件衫啊！我好中意隻襪啊！不如我哋調換隻好啊！揀呢個榮譽嘅大場面，放鬆啲，平時練過一樣得㗎啦。話陣間會好多觀眾同記者嘅，同啲記者笑下，俾啲攝影機影下我哋，同啲群眾熱情打下招呼。多謝人哋支持我哋，多謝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多謝。掃地嘅啫噃，掃地唔係觀眾啊！多謝晒你哋。冇茶啦！喂，個場咁細仲空溜溜，你又話？外圍賽係咁㗎啦，嗱，所以我哋要俾心機，打入決賽。好，打入決賽，打球啊！少林足球隊。到啦！喂，睇下呢個，睇呢個。睇嗰個，喂，睇嗰個。咩事啊？唔使啫。做咩啊？冇理由嘅，幻覺嚟嘅啫。喂！做咩啫你？唔使驚，幻覺嚟嘅啫。睇嚟我哋山西豆腐隊要出真功夫啦！又做咩啫你？唔好咁啦，你哋，我想踢波啊！攞電話。喂，幻覺嚟嘅啫，嚇我唔到嘅。咩話？40-0。